銅鑼灣希慎道33號利苑1期 L401A， 喺銅鑼灣地鐵站 F1 出口。出咗之後，我哋一路向前行，經過2個街口左右啦，咁我哋就到咗我哋今日個目的地㗎啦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利苑1期啦。我哋今日去呢個谷川世代木試下佢嘅日本菜冇食。Ready， 我哋出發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進入店鋪裏頭啦。店鋪裏頭咧都有啲簡潔嘅米白色為主啦。咁佢亦都個開放式嘅玻璃櫃咧，就可以見到嗰個廚師喺度燒鰻魚啊，或者一啲燒嘅食物嘅。咁縱觀嚟講咧，個位置咧都好闊落啦。另外有一個好特色嘅調味架，擠咗唔同嘅調味料喺度嘅。嗱，咁大家去睇下個透視燒烤廚房啦。咁嗰個廚師咧都喺度燒緊鰻魚嘅。跟住我就睇下佢個實體餐牌啦。佢實體餐牌咧都好多唔同嘅嘢食噶，叫咗個天婦羅御膳190蚊嘅。佢包括咗時令嘅天婦羅7種、時令嘅配菜、特製嘅清湯同醃菜噶。嗱，佢嗰個特製清湯咧就唔同一般嘅麵豉湯嘅。出邊店鋪嘅麵豉湯係比較偏鹹，呢個麵豉湯咧就非常之清淡冇飲啦。而另外叫咗個谷川御膳係289蚊噶。咁係包括咗係蒲燒鰻啦、配米飯、時令刺身3種、時令配菜、特製清湯同醃菜嘅。好啦，我開始試食嘅行動啦。首先將個蘿蔔咧就點咗落嗰個天婦羅汁，跟住就開始試食啦。啲天婦羅脆卜卜喎，佢真係即炸即食嘅喎。開始試食個鰻魚，另外佢就即燒鰻魚啦。哇，個鰻魚個肉汁都好好味喎。佢個特製清湯咧就好清甜好飲噶。另外個醃菜就個味道都非常之好食。醬油都好入味，好好味。豆泡嘅味道咧都好特別啦。試下先，睇啲嚿咩嚟先。原來呢個係豆泡嚟嘅，個味道都好好味喎。我今日嚟咗世代木谷川試嘢啦，咁佢現場咧有師傅咧到現場燒鰻魚嘅喎。咁同埋咧地方都好闊下啦，咁暫時唔算多嘅。咁佢都播咗啲日本嘅音樂啦，大家有時間不妨嚟試下。如果結賬埋單咧，就攞住呢個木牌咧個台號出去找數就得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介紹，係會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嚟緊我會去唔同地方介紹唔同嘅美食。今次介紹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